睇到呢條車 cam 片，個個都想講慳啲啦，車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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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慳啲啦，車手。胡士主見野手對巴士好謙卑，出大路收鋪，最怕你見佢勁有衝勁，出大路收鋪，入大路唔執根本係懶性，出大路收鋪，個個要問佢搞乜勁，冇炒先要認，慳啲啦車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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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喂，真實點解咁樣情形？超速有乜保證？點解唔停？懶怡情炒咗車先識得點生性？